死亡喺好多文化裏面都係一個不能夠觸及嘅禁忌，所以死亦都有好多種講法。忌諱嘅死亡係因為唔吉利，但係人一定要死嘅，唔可以唔死，但係又好驚死喎，所以就有死亡嘅禁忌啦。唔止係中國，外國都有呢種禁忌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死就咁講 die 或者 dead 就得啦，使乜講 pass away 呢？中國嘅禁忌裏面，死亡嘅禁忌可以講係最多姿多彩嘅。常用嘅有好多種，去世、過世、逝世、長眠、走咗、行咗去啦。比較好聽嘅就有大去、往生、仙遊、歸西、百年之後、駕鶴西歸、魂歸天國、往赴瑤池、蒙主寵召、翻去舊時嗰度、行先一步、早登極樂、奔天、與世長辭同埋移民。難聽嘅都有好多嘅，有斷氣、見閻王、見毛澤東，仲有釘蓋、香咗、瓜咗老襯、L 咗、賣鹹鴨蛋。更難聽嘅就有為咗野狗掟咗落海等等。除咗呢啲詞語上嘅唔同之外，喺地方上，譬如廣東亦都有好多同死有關嘅禁忌嘅，好似係肝臟同埋餅乾個乾係同音，所以豬肝就叫豬潤，雞肝就叫雞潤，豆腐乾就叫豆腐潤。例如絲瓜亦都係噶，我哋會叫做勝瓜，因為絲同書亦都近音。苦瓜亦都唔得，要改做涼瓜。空屋更加係唔得啦，因為空氣個空同兇殺個兇係同音，所以我哋叫吉屋。聽講好耐以前，黑龍江富克山嘅淘金人連姓氏都有忌諱噶，姓吳同埋姓白嘅都要改姓，否則就唔可以去淘金啦。因為姓白嘅就等於白幹，姓吳嘅就等同冇嘅諧音，亦即係話都係白做。唔好以為呢啲禁忌都係古代嘅嘢，而家喺香港仲係好流行嘅。如果唔係，你望下周圍嘅地產廣告，從來只有吉鋪、吉屋出租，而冇空屋出租嘅。